你系边个？又系你啊？你睇过睇过睇过？哇！咁样包住把剑就当整好啦啊！睇下先，几日冇见，好似容光焕发咗，成个人都唔同嘅啊！都话今夜出手阔绰噶啦，实唔会亏待你个女人噶。 都叫你有一忍噶啦，冇错啦而家。你讲个行孙就系佢啊，衰晒我一男，仲学人配剑啊！我要赶路，唔该谢谢。路咧就冇得借，要行咧嗱，裤浪底咧捐过去咯。再唔系嘅，咪拔剑咯，都系一个打我哋五个啫嘛，嗬。 打嘅咪就捐咯嚇，冇所謂喎，反正你都唔知佢醜字點寫㗎啦。快啲啦，捐啦，捐啦，捐啦，快啲啦，捐啦，快快快快快！ 将军，你认唔认得我啊？淮阴韩信啊，先两日咧，我哋喺葫芦谷度见佢面噶啦。你又想发咩噏风啊？小人有时讲说话咧系过分咗啲，如果有咩得罪咧，将军唔好见怪。啊，小人向你赔罪啊！啊，将军，有咩事啊？系咁嘅，小人想将军帮我忘隐战，等我可以见项羽项大将军嘅。淮阴人，你好叻噶，你仲叻过项将军添，要你去见项将军，哼，你真委屈咗你。 唔见都冇所谓噶，我就系想，哎呀，将军陛下，项羽马之劳嘅啫，将军你帮帮忙啊！你太有本领啦，我哋用你唔着啊！走啊！用得着噶，将军，你肯帮呢个忙嘅，大恩大德，没齿难忘啊，将军。走啊！哎，你哋都响树啊？哎，呢匹马咁生面口嘅，唔多似我哋啲军马喎，响边处揾嚟噶？自己走嚟噶，正话我哋巡马扣嗰阵。 见佢喺度同我哋啲马争草食喎，咪捉嚟俾沛公你睇下咯。人哋话自来狗主妇，咁马值钱咁多，呢匹自来马一定会大运俾三哥你噶。啊，几壮健喎！嗯，又冇乜汗，又冇流鼻血啦吓。睇只马黑沉沉咁样，好平庸啫。小女子虽然唔识上马，但都听闻过四蹄踏雪，必为日行千里之良驹。 系，龙系蛇，一试咪知咯。 赠英雄嘛，反正我都骑唔掂。好，神驹英雄，双得益彰。
多謝。恭喜將軍得此神物，此馬大有來頭。當年秦始皇病逝沙丘，佢嘅坐騎烏鴉就不吃不喝，每逢有人想駕馭佢嘅時候，佢就會狂聲大發。後來逃出皇宮，不知所蹤。此馬渾身烏黑，四蹄踏雪，相信就係烏鴉馬。韓老弟，你真係本事啊！連秦始皇嗰匹坐騎你都馴服到，果然大有王者之風。不如索性自立為王啦！Hello， 北美嘅朋友仔，快啲 follow 北美 TVB USA 官方频道啦 ！TVB 精彩节目片段每日更新，随时随地最贴节目同埋艺人嘅消息。